成為業主嘞噃，咁但係咧收樓之前咧，我哋有9大程序咧要同大家跟嘅喎，咁係啲乜嘢咧？我哋逐個睇睇啦。第一樣嘢咧，當你收到律師樓啦，俾你一份文件啦，就話翻俾你聽幾時係成交。記住啦，成交當日咧，所有嘅業主咧都需要出席㗎，冇得授權書嘅噃。之前要準備啲乜嘢咧？咁同大家跟跟啦。第一樣嘢咧，你就要準備翻啲本票啦，同埋呢一個支票啦，去寫翻俾房委會啦，同埋呢一個律師樓嘅信託戶口㗎。咁啊寫啲乜嘢啊？第一樣嘢咧就係要支付翻嗰個首期嘅尾數啦。點解嘅？之前咪俾咗咯。咁因為咧，你問銀行借按揭嘅時候咧，咁你可能咧就係白表嚟講咧，你借唔夠90%啊，譬如話你借70%啦。咁啊綠表或者係呢一個綠置居嚟講咧，你借唔夠95%，你可能借咗80%啊。咁剩翻嗰個差價咧，你就要俾翻佢啦。第二樣嘢啦，就要支付翻呢個印花稅啦。咁律師樓咧會打翻俾你咧，同你講翻印花稅咧嗰個銀碼係幾多嘅。咁大部分時間咧都係跟翻房署，當你揀樓嘅時候啦，去俾你嗰個印花稅估價資料右下角嗰個位嘅。講到呢度啦，好多朋友未認識我啦，等我介紹下自己先。咁我係陪你揀樓決策網嘅作者啦，Jokerson。咁我曾經幫過好多居屋或者係綠置居嘅朋友啦，係成功係揀到心水單位嘅啦。咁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好多朋友可能唔知我講緊乜喎？點解嘅？因為佢仲未搞按揭啊，點算？咩叫按揭咧？即係話你問銀行去借錢啦，去買呢個樓啊。如果未搞按揭嘅時候咧，唔使擔心嚇。咁喺呢個位嘅時候咧，仲有得掹㗎。因為點解？因為你未收到咧房署俾你嘅第二封信啊嘛。咁即係你收到第二封信嘅話咧，就需要咧喺42日之內咧就一定要係成交啦，否則咧你就會冇一層樓噶啦。咁我講翻咧成個居屋綠置居搞按揭嘅流程先啦。咁首先咧第一步咧一定要揾按揭轉介先嘅。而家冇人咧直接揾銀行嘅啦。咁啊，譬如話你有興趣嘅話咧，亦咁急嘅情況下咧，你可以揾我啦。咁我會幫你做一個免費按揭轉介啦。咁我會俾份 form 你填啦。咁填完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幫你咧就交俾我嘅銀行團隊啦。咁我咧銀行團隊嘅成員咧有匯豐、恒生同埋中銀。咁佢咧都會可以咧係幫你網上高咧已經係進行呢一個去申請嘅啦，唔使你親身去銀行都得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都要將份轉介表格咧就俾銀行去登記，咁啊兩邊登記先得嘅。有啲咩好處咧？咁當然啦，銀行自己本身咧會有回贈俾你之餘咧，咁我按揭本身亦都有額外回贈㗎，嗰個叫做轉介回贈啦。咁就係你嘅貸款額嘅0.17%。咁點解能夠做到咁高咧？因為本身咧我係冇做廣告宣傳啦，咁所以可以做到高啲嘅回贈俾大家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咧，你借300萬嘅時候咧，咁我額外咧可以用轉介回贈咧，即係300萬乘翻0.17%，即係5100蚊啊，去俾翻大家去買電器啊，或者裝修啊咁樣嘅。正常呢個過程咧係需要好耐嘅時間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譬如你申請完之後啦，銀行都要咧1個禮拜至到2個禮拜去批核啦。然後你得知道係回贈幾多俾你啊，個息口幾多啊咁樣。然後期間咧，你仲要揾律師啊，都要搞幾日啦嚇。咁然後咧，再要所有業主去親臨銀行去簽名啦。咁呢個最少係關鍵日期之前嘅2個月咯。咁然後咧就再將個律師樓嘅卡片俾佢哋。咁銀行方面咧，再要俾翻啲按揭文件啦，交翻俾律師樓啦。咁呢個需要2至4個禮拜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而家係非常之咁緊急，係需要咧就去做呢個按揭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幫你做呢個免費嘅按揭轉介嘅時候咧，我會叫我 banker 團隊咧幫你咧加急做翻 urgent 啦去申請嘅。咁所以都唔使擔心。咁有啲朋友咧經過我幫佢做呢個按揭轉介之後啦，都多謝我啦，就幫佢哋咧就賺取到呢個回贈啦。咁可以咧就喺翻呢個裝修居屋啦，或者係呢個綠置居身上嘅。好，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填翻我呢份表啦。咁我會親自咧去聯絡你，直到你上會成功為止嘅。咁你可以喺呢個網度咧填翻簡單嘅聯絡資料啦。咁我就會咧直接揾你同你傾噶啦。第3樣嘢咧就俾翻律師費啦，同埋雜費咁樣咯。好，咁另外啦，有樣嘢提一提大家嚇，如果你今次上律師樓咧係做成交嘅啫，咁但係下一次咧你再要上多次咧攞呢個收樓信。咁如果下一次你上律師樓嘅時候咧，其中一個業主咧係唔得閒嘅話咧，你就要同個律師講清楚，就係話喺成交當日咧係要佢俾一份授權書你簽咗名先。個授權書嘅樣咧大約係咁樣嘅。就係話當你咧下次攞收樓信嘅時候咧，其中一個業主咧唔能夠出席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帶住呢份授權書啦，去攞呢個收樓信啦，同埋咧去管理處度收樓都得嘅，咁樣咯。咁跟住啦，第3樣嘢啦，之前咧其實你應該要打翻俾呢一個管理處啦，就同佢講翻幾時咧你係想係收樓嘅。咁有關大廈管理處嘅電話咧，你可以睇翻樓下資訊欄啦，我已經為大家準備咗噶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記住，你約嗰個日期咧，一定要係你攞咗收樓信之後嗰個日期先得喎。
如果唔係咧，因為你冇收樓信，咁啊點樣去攞鎖匙啊？係冇可能噶嘛，係咪？咁咧有少少咧提早收樓嘅技巧咧，要同大家分享嘅。譬如話你本身係30號就想收樓咁先算啦。咁你咧明明就好晏先成交，譬如話20幾號成交咁樣，咁你可以扮晒嘢咧，就話我16號成交咗啦咁樣。咁啊希望博大霧啦。管理處咧就肯俾你去收樓咯。咁但係講大話呢啲嘢咧，係唔啱嘅。咁你自己諗下做唔做咯噃？即係有啲業主曾經咁做過，所以分享俾大家聽咁解啫。咁第4樣嘢咯噃，咁攞收樓信當日啦咁所有業主咧都應該要出席嘅。如果其中一個出席唔到嘅話咧，頭先都講過啦，要帶翻呢啲授權書咯去攞就得嘅啦。咁基本上咧幾時要攞收樓信啊？咁樣通常咧就係呢個成交日啦，之後第2日啦至到第10日咧之內咧就要攞嘅啦。收樓信我哋有另一個名咧就叫做入伙通知書，係咁樣嘅。咁跟住之後啦，第5樣嘢咧，去管理處收樓啦。咁之前有啲咩準備咧？咁樣第一樣嘢咧就要帶齊翻啦，就係呢個叫做收樓信啦、入伙通知書啦。第2樣嘢咧就係所有業主都要出席啦。如果出席唔到嘅話咧，都要帶埋佢嘅身份證印本啦。當然啦，親臨嗰個咧一定要帶身份證嘅正本啦。仲有第3樣嘢咧就係律師樓啦，俾大家嘅一個買賣嘅合約啦，嘅文件嘅。第4樣嘢咧就係其中一個業主嘅銀行存摺啦。存摺咩年代啊？我冇嘅喎。如果你本身冇紅簿仔嘅話咧，咁應該要印翻銀行嘅月結單帶埋佢先得嘅。第5樣嘢啦，就係最少都要帶翻2張支票啦，去交翻呢一個管理費啦，同埋泥頭費嘅。咁第6咯，咁就係收樓日啦，咁樣咁記住咧，起碼要留1小時到啦去搞嘅。咁首先管理處職員咧就會檢查翻咧，究竟你有冇帶齊文件啦。咁就坐定定啦，就睇翻呢個房委會啦內部嘅收樓嘅短片啦，就教你點樣收樓嘅。咁第2樣嘢啦，就會填翻呢個業主啦，或者係住戶啦嗰個聯絡嘅記錄表。咁我哋就睇翻就係緊急嘅聯絡人啦，填翻你個名啦，首先業主啦嘅名先。咁跟住咧，如果係一有問題嘅時候咧，譬如話你成個單位漏水喎，明明睇到水聲喎，咁但係咧就冇人閂水喉喎，咁點咧？咁呢個咪緊急情況咯。佢又聯絡唔到業主，咁就要聯絡翻個緊急聯絡人啦。咁第3樣嘢咧就填翻一個單位嘅保養嘅聲明書啦。咁呢個單位咧通常咧就會係有一個12個月咯嘅單位室內嘅保養期嘅。咁外牆咧就保養10年咁解啫。第4樣嘢啦就要簽收翻個水標啦，同埋電標嗰個嘅抄標讀數啦。咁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你係揀樓嘅時候咧已經簽咗份文件咧，就係話咧係同意咧將你嘅資料就俾咗呢一個水務署啦，同埋係電力公司咁樣嘅。咁所以咧佢會即刻幫你開埋標咁個讀數幾多咧就抄埋俾你嘅啦。咁你簽咗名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咧開始用單位上面嘅電㗎啦，已經有水有電㗎啦。但係煤氣咧，記住咯，煤氣咧一定要裝修完之後咧，再 call 翻呢一個煤氣公司咧，去上去檢查咗先可以開翻俾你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就試唔到個熱水爐咯。跟住第5樣嘢啦，就係呢個簽收呢個裝置嘅設備表啦。咁我哋有全屋好多裝置啦，廚房都有。另外咧，佢就會俾3條鎖匙啦，就係大門嘅，2條鎖匙咧就係信箱俾大家嘅。咁唔係清水樓嚟咩咁多設備嘅咩？係啊，冇睇咗啲設備啊。咁譬如話咩防盜眼啊，大廈嘅電話對講機啊，嗰個坐廁都係靚嘢嚟嘅。其實係啦，咁其實最貴知咩？個個人咧都全拆啦，但係唯獨是一樣嘢一定要保留嘅就係嗰個叫做熱水爐啊。嗰個熱水爐咧係窄身啦再加埋起碼8000幾蚊嘅貴嘢嚟嘅。第7咯，中獎啦！咁睇下你個鎖匙開唔開到門先。咁又睇睇啦。咁首先咧，一開始見到咧個環境都係好大，係咪？呢個咧就係555尺嘅單位嚟㗎。咁呢度有個套廁喺度嘅。但係頭先幫佢哋驗房嘅時候咧，發覺呢個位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啱沖完廁咧，發覺呢度咧，見到係濕嘅，係濕嘅。咁頭先咪見到廁所咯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個廳嗰度係廁所。咁裝修嚟講咧，都係黑色嘅地磚啦。咁仲有就係佢已經預設咗個熱水爐喺度啦。廚房嚟講咧，佢有個俾你擺洗衣機嘅位啦，就係呢度有個入水嘅水龍頭啦。另外啦，佢都會幫你喺呢個位咧，就預設係擺呢個爐灶嘅，咁解決咗開門見灶漏財呢個問題啦。咁因為一開門咧係見呢個星盤嘅。佢除咗喉鬆同埋空鼓之外咧，我哋見到咧磚與磚之間咧有缺料嘅情況添，咁即係表示咧防水層咧好快就受損啦。幾年後咧就漏水落樓下啦，佢就好快投訴你噶啦。佢成欄咧都有呢個水漬喺個地台度啦，咁其實就好嚴重，係啦。咁
我簡單譬如呢個位啦，我揾個濕度計去度過啦。咁其實都係13點幾個%，話即係話其實係超級濕。紅外線測漏水咧，坊間就額外收錢嘅，不過我咧就冇所謂啦。咁我哋睇到咧成笪藍晒啊，咁即係表示咧，咁佢本身呢個係濕氣咧係好鬼死重啊。如果你唔揾個滲水源頭，貿貿然去鋪呢個地磚啊或者係地板嘅話咧，咁會好唔襟啊。其實好多時咧，如果廚房你係鋪啲櫃上去嘅話咧，咁其實啲磚咧都唔使拆都得嘅，就唔好嘥錢。咁但係一定要解決呢個空鼓嘅現象先啦。開到成首歌出嚟，大家估到係咩歌啊？估到位下低留言俾我知啊！我哋睇翻，超多問題，mark 死真係。係乜嘢咧？嗱，睇下啲質素啦，濾出嚟質素係差得好離譜啊！可以咁講下，呢啲手柄位咧花得好緊要，花得好嚴重嗰啲手柄係咪？我哋見到咧係有啲鏽跡嘅情況出現啦。咁主要咧都係窗外欠膠所導致嘅。咁睇睇窗外個膠啦，見到下低呢度咧係冇封到邊嘅，其實係啦。咁其實佢好多單位咧都係冇封邊嘅呢一個。嗱，唔好以為揾個叉電器去試試咧就知道夠唔夠電壓啊！好多時佢接觸不良啦，唔夠電壓咧，你係唔會知㗎，要用專業嘅工具先得㗎。好，跟住第8咧就係到呢個驗樓倒數啦。原來7日之內咧你就要交翻呢個驗收報告啦，俾翻呢一個房委會否則嘅話咧，你就要跌咗落去呢個12個月嘅保養期入邊嘅啦。咁好多時咧，啲朋友就話：咦，裝修師傅咧就應承幫我驗埋樓喎，咁咪 OK 啦，唔使揾驗樓師啦咁樣。咁其實咧，裝修師傅去驗樓咧，通常咧主要驗啲乜嘢咧咁樣？第一樣嘢咧就係鋁窗閂得緊唔緊啦。第二樣嘢咧去水快唔快啦？同埋咧水力夠唔夠啦？第四冇噶啦。咁因為佢想咧就千祈唔好阻佢開工。其實你乜鬼嘢咧都重做過晒最好啦。就譬如話啲磚咧就打爆晒啊，個地台咧就重做過防水啊，乜都重做過啦，咁啊最好啦咁樣嘅。咁真正嘅驗樓師係會點嘅咧？咁啊，好似我咁先算啦。咁我本身係工程出身啦，亦都有呢一個驗樓嘅專業資格啦，同埋咧我係香港驗樓師學會嘅會員嚟嘅。咁我就會幫大家咧就會驗晒就係所有房啊、廳啊、廁所啊、外牆啊咁。亦都幫你驗埋咧窗台啊、座廁啊、渠位啊、去水啊同埋天花線啊嗰啲啦。仲有咧就幫你睇翻晒啲電掣啦、燈啊、冷氣位啦，同埋抽油煙機位啦。仲有即係防水方面啦，咁我會幫大家咧做呢個紅外線嘅測試嘅。咁記住咯，坊間咧紅外線測試係另外收費嘅，咁但係我咧就包埋俾大家。咁我幫大家填翻咧房委會嗰份咧就執收報告表咁樣嘅。咁好似呢個啦，就係我之前咧幫好多業主啦就驗收過嘅一啲問題嚟嘅，譬如呢一個啦，個煤氣管咧就係左低右高咁樣嘅，咁啦另外啦個門出邊啦基本上就爛晒啦，埲牆亦都係啦，咁最後咧就係個廚房咧亦都係有滲水情況，咁呢啲咧我會幫你咧用個紅外線機咧去影翻啲相啦，然後等你咧再俾翻呢一個房委會啦，同埋呢一個承建商嗰邊去跟進翻嘅，仲有咧好多時咧譬如話你會見到佢個防盜係斜咗，其實唔係防盜斜，係成道門歪咗啊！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清楚知道係邊一個問題。如果淨係搞個防盜，但係個門又都可以歪嘅話咧，遲早呢道門咧好快有事㗎啦。咁仲有咧就係譬如話裝呢一個廁位啦，基本上咧就裝得唔正啦。咁呢個咧都係廁所埲牆啦，咁見到有水漬，咁幫你咧就會用呢一個濕度計啦去睇翻究竟係有幾多% 嘅濕氣㗎。通常咧啲朋友咧就揾我睇完風水之後啦，我就會叫佢咧就交低一條鎖匙俾我啦，同埋呢個執收表格，咁寫翻你個名啊，同埋個信封咁樣，咁然後咧我就會叫你先行離去啦，唔好搞咁耐啦因為咧我會幫你咧詳細咁樣去驗樓啊，然後咧我就會將每一個問題啦就貼晒label啊，影晒相啦再寫埋落去嗰個損壞報告表嗰度啦，咁然後咧就連埋鎖匙咧就會抌落你樓下嗰個嘅執收收集箱嗰度嘅啦，咁會影埋個驗收報告俾你睇咁解嘅。咁第9樣咧，當然係風水先行啦，然後先至裝修啦，先至會達到最好嘅效果嘅。咁記住啦，你可以用盡翻清水樓啦，比私樓好個優勢啦。係啲乜嘢咧？第一樣嘢咧就幫大家咧去擇一拜四角啦，同埋教埋你嗰個拜四角嘅程序啦。咁同埋第二樣嘢咧，就會喺收樓日啦，或者裝修之前啦，就會親臨翻你屋企啦，就同你睇翻啦，有啲咩3大嘅風水佈局可以做翻嘅，譬如話8宅永遠風水啦、地運風水啦，同埋呢一個本年度嘅流年風水咁樣嘅咁我就會講翻俾你聽啦，喺邊一個位係擺床啊、擺
櫃啊，同埋咧講翻俾大家聽咧，就家私啊、地板啊、天花同埋牆身應該用啲咩顏色，同埋用啲咩物料會好啲咧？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啦，我嘅手稿嚟嘅。咁啊，我會即場啦同你一齊去睇翻呢個單位啦，就根據翻好多唔同嘅風水拍晒片咁樣啦，去影晒相，睇翻每一個位置應該係點樣擺床啦，同埋個櫃嚟講應該點樣去設定啦。咁有啲咩例子啊？亦都係每一個位置咧應該用啲咩磚、咩顏色嘅材料啊去做先得嘅。仲有啦，就係你裝修之前咧，應該係啲地磚啊、門框啊同埋牆身咧，係要內藏啲咩風水擺設咧，我都會同你跟埋嘅。咁啊，全程會錄影俾大家啦，就方便大家去重溫啦。同埋第三樣嘢咧，會幫大家去擇翻日啦，就幾時係動土去開始裝修咧。咁我會同大家講翻咧，就係叫個裝修師傅咧，千祈唔好喺邊一個五黃位啦，或者係三煞位嗰度咧，就先動工。我會話埋俾你聽係邊一個位開始動工嘅。咁第四啦，就係裝修之後咧，咁啊你之後咧，我會要求你俾翻有家私嘅平面圖我啦，咁我就話翻俾你聽咧，喺咩方位咧就擺翻啲咩嘅風水擺設啦，咁啊有永遠嘅風水擺設啦，亦都係有呢個流年嘅風水擺設咁樣嘅，咁能夠幫大家去增翻呢個財運啊、升職運啊、權勢啊、朋友運啊、添丁運啊、家宅運啊，亦都可以幫大家係去翻呢個口角啦、病符咁樣嘅。導致呢間房啦，我哋見到咧裝修完之後咧係有啲嘅傢俬啦，我就話翻俾大家聽啦，應該就擺啲咩永遠風水擺設啦，同埋咧流年風水擺設係啲咩嘅。當然啦，流年風水擺設咧過今年之後咧你就唔要去噶。講到呢個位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揾我幫你驗樓加風水嘅話咧，你可以喺翻資訊欄嗰度啦，睇翻呢條鏈接，然後咧填翻呢份網上嘅表格啦，咁約翻時間咧就幫大家喺裝修之前咧就 set 定好個風水啦，同埋驗定樓啦，咁一條龍咁幫大家啦，希望喺將來咧可以幫大家迎接呢個旺財旺丁嘅樓啊！咁我幫居屋綠置居嘅一條龍服務啦，除咗陪你揀樓網啦、按揭轉介啦、律師分析同埋推介、驗樓加風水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咧就係叫做設計加裝飾。24.5萬咧就能夠開放式變一房啦，25.5萬咧就能夠一房變兩房，27.5萬咧就由兩房變三房啦。咁我設計咧係合規啦，就唔會俾呢一個屋宇署咧去告你啦，係有格調啦，咁你就可以揀翻，譬如話你係想日系啊、工業風啊、文青風啊，定係歐洲 feel 啦咁樣嚇，儲物空間咧係十足，同埋智能家居啦，再加埋內容於一身嘅，最緊要咧就係2個月起貨啊，就唔會咧延遲咗你入伙啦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翻 jokerson-housing.com/renovation 呢個網址啦，就可以登記翻，咁我就會揾翻你噶啦。咁記住喎，呢個價錢咧將會不定時加價噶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啊盡快可以話翻俾我聽啦。咁我就可以咧俾翻啲格調啦，你睇翻個效果嘅。咁有樣嘢要注意啦，呢個價錢咧我唔會幫大家去拆牆啦，因為咁樣容易俾屋宇署去控告噶。咁仲有咧啲家私嚟講咧，咁我就不能夠俾大家去改咯，只能夠揀個格調。因為如果改嘅話咧，我要好多人手啦，去同大家去傾嗰個家私應該點樣設計啦，就會嘥咗好多人力物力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啲裝修同埋家私合你眼緣嘅，你先至揾我咯。咁係咁多啦，有興趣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記住 click 隔離個 bell 喎，有咩最新影片我即刻彈俾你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嗱，譬如我哋睇翻呢度啦，其實咧個門口位咧係西北偏西少少嘅，見唔見到西北偏西少少嚇？咁其實我成日都話咧，近地制房咧其實有啲問題喎。點解有啲問題咧？咁我咧就行過少少嘅位嘅時候咧，你見唔見到個指南針咧已經咧係影響咗好多嚇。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佢就已經係越近電制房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佢嗰個影響係越大。咁所以點解咧？我成日話電制房咧係好影響到心血管疾病啊，或者係嗰個即係容易頭痛啊咁樣咯。但係你見到咧不停喺度發嚇，都唔係跟翻原本個位嘅咁咯，OK 嘛？